肥啲。或者重啲又唔係啫。803，佢哋你攞個馬澳馬成人，買嗰啲貨都黃瓜呢個9號8支。佢講嘅9號8支特價，我即兩望啊，一望啊又想當咧，又買。9號8。即係你個邊啲眼靚啊嘛？係啊，都晚日都望啊，即係放到9號8。呀，嗰個咁肥個。而且好似係有5房喎。佢真係好靚喎。有5房啊。好似我啲頭嚟。有5房。嗰啲同媽媽買嘢，有晒買包個。好靚啊！嗰啲嘢好好食㗎。嗰個咩啊？超大。幾個方定係煎嘢啦？燒滑。關窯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有時有個別會燒滑，佢係正常嘅，可以正常食用嘅嚇。佢嗱啲馬係帶菌嚟個，佢係生長問題個。哦。我冇撈線啲嘛，因為線啲爛啊嘛。哦，馬係個，馬係個。你發貨呢係平台發貨呢喎。我識等冇？我識等。我識等係咪？嗯，等一等。票。你嗱即係平台發貨㗎，即係榴蓮肉嚟嘅喎嚇嗱即喎。哦，你要榴蓮黃係咪？榴蓮黃煲湯。哎呀，等幫你執喎。好順手個，一丟就丟開個。即係金枕牛啊！嗯，佢真係金枕。对了，这个是干脆甜的，没错。这个是干包的，这个是干包脆皮的。金枕29块8，刚刚开那个是29块8一斤的。这个是干窑，现在开的现在这个干窑。现在开这个是干窑，19块8一斤，都是 A 果。幾好食我覺得。試試啦。有人中意食，有人話中意食個關窯。我中意食甜嘢咯。佢係甜，佢亦都涼。佢就係好似啲貓山王咁嘅，你食。佢就係比較黏。但係佢就買有乾包喎，佢買有金枕咁乾包。佢就皮比金枕厚。嗯。佢皮又厚，核又大，所以呢佢又買更受歡迎。昨天買到一個118的傷心榴蓮，在哪裡買的？很傷心嗎？你一中意食貓山王，你又可以接受嗰種口感，但係呢，你阿嫲中意食貓山王嘅呢，個質就嚇。咁我幫你買油啦。
先我切啲咪你攞一嚿咯，幫你睇睇。佢嗰隻就係腍嘅喎，佢嗰隻買咗脆皮嘅喎，佢就係好甜好撈口那種感覺個，同埋佢個核比較大個。好熟啦。咩味咯？好濃嘅榴蓮味，佢係咁嘅喎，你嗰啲買有乾包嘅喎。係啊，你關佢係咁瑤買有個，佢係咁撩個。關瑤買有乾包個。你孖生碗就係嗰種樣個，買有乾包個。你試下啦。佢係嗰種感覺嘅喎。係，佢買有乾包個。佢都係。關瑤買有乾包嘅。佢缺點就係有啲濕濕。係。孖生碗苦嘅喎，孖生碗苦嘅，孖生碗係因為佢係點講啦？孖生碗因為佢太甜咧，包括關瑤佢都會有時候都會有微苦個，正常嘅喎，微苦正常。如果好苦啊又臭酒啊，呢就買正常，微苦係正常。關瑤買有乾包嘅喎，講俾你聽正喎。你有關瑤啦。佢啲名啊，因為關瑤。買個關瑤買有乾包個，基本都係嫩拉口嫩冷嫩那種。反正冇試過試下，不過肯定係跟整好食。關瑤我咪中意食關瑤個，所以咪知道好唔好食，我咪中意食關瑤。我咪中意食關瑤個，我中意食跟整個。但孖生碗我又中意食喎，好奇怪喎。我哋嗰度係同孖生碗一樣個。個口感其實差不多個，孖生碗又咁個口感個。成3萬半隻蚊仔仔。揀到3個未啦？我揀得兩隻嚟，你幾啲嘅？嗰邊揀針開。你要拎開膠袋喎，話嗰隻好靚。你成日見到我直播係咪？你要拎開膠袋，買得焗到膠袋來。成日見到直播買啲嘢樹係咪？誒，就係。今晚終於揾到邊度啦係咪？我兜兩邊嚟係嘛？樹邊嚟嘅。嗰隻係乜水㗎？冇，到個隻。幾隻？誒，小票。熟未啦？你嗰隻？玩我奶茶嘛，呢打杯奶茶俾你飲。你點買開啊？係整嘅，開嘢有都未夠。冇嘢自己開嘅。我哋咪車邊開啦。熟佢就熟咯。最近嘅榴蓮佢都馬會好香，佢味道馬會濃，因為嗰個泰國雨水問題。你係喺我哋超市買嘅係嘛？熟個。佢小包啊嗰啲嘢我哋馬控制到個，食呢一啲味冇到都馬有，佢有甜味咪咯。買係買揀好個，你每一批榴蓮，哪怕你同一批，佢都會有個別個，買有100%個。19蚊8嚇，乾瑤19蚊8。係啦。啊，佢有客人講冇質量嘛。嗰啲員工講話太難聽。係。我話啱啱我跟上埋，我揀咗兩隻猛猛，因為我馬使賣嚟嘅。哦。又我揀咗隻5黃，好咁靚咁大隻個。好靚㗎係咪？佢買賣俾你喎。買賣。然後你會試揾那個好員工就買賣又做得起價。試揾佢咯，揾你當好員工咯，你就好個。呀，我講你嘅呢員工就係要老闆娘幫你要留住咩得嘅。我覺得而家啲員工有啲妹仔大過主人婆㗎。先隻天。哦。等我幫你執。放落個邊排隊啊！放落個邊排隊。你啫，放落嗰邊排隊。馬先攞住咁樣。放幾隻嚟？哦。嗰隻係乜水㗎？放落邊排隊嚇。開一隻係嘛？係開一隻，2隻買開。好。
我齋做人，大家。佢跟住好冤枉，去其他零賣啊，你買得㗎。太熟啦，搞到我激到。見你佢啊，我幫賣，你送嚟。估咗氣嘅，我都幫我賣嚟，即個馬俾我賣。佢怕你買熟，你唔會去買hết啦。我邊日食嗰個馬俾我賣。哇！金枕榴蓮29蚊8 A 果嚟㗎，而家開緊呢個係金枕，有乾瑤，乾瑤係19蚊8。熟嘅，cái nàng kia có. 熟咧。你愛冰㗎嘛，要去冰㗎嘛。哇！你愛好多分糖㗎，我哋買開陣就唔會攞去買下。我哋就打翻個奶茶就俾你，好滑下。你見咧，佢咁樣個你嘛，會就話嗰個你啲鳩碟啦，上落地，你都未有。打幾兩年多啦？打嚟。等我俾啲乾係雙瑤你 A 食果嚟㗎。跟住買啲253蚊嘅奶奶，大嘅。買個頭咧。不過啲果影係好靚嘅喎。買係嗰段時間啲果都係買得之前。買啲咁樣啊嘛。係。嗰啲買呀。內邊排。熟到太乜嘢嚟啦嘛？熟到牛啤。食牛啤。買咗幾？你今日食你又食啊嘛？我食過，我都買咗10籃嘅榴蓮嚟啦。誒，俾佢哋幫你試試啊，近年來等。我哋又服務又買好你。今晚補會你唔好嘔喎。佢激我，因為我麥西買嗰做地起價，你買乜嘢啦？跟住講我哋買。係啦，佢講話有一個啦。又激我，因為買俾我攞出攞啊！我買咗3年，等我了解下係咩回事嚇。好，多謝。你員工講話都大激佢啊！A 果 A 果 A 果。係我邊今晚買咗雙 A 果。呢隻係乾瑤嚇。其實你中意乾瑤個味道咪咯？未買過乾瑤嚟。哦，你未買過係嘛？試下㗎係嘛？未試過試下咯。點講人家問乾瑤咩味啊嘛？知係冇？就係咯。其實有好多人中意嗰隻味道噶。其實佢榴蓮味好濃噶。佢榴蓮味好濃噶，佢就係買有金枕更多肉，更乾包。佢比較濕包啲咧。試試啦，你或者又中意呢？我都覺得過嚟啦。mà係佢真係滑，真係滑，好似正常食嘅嚇。嗰啲榴蓮好香㗎，而家在車上一開門好香好香。96呢隻就係乾瑤嚇，多謝關注同埋分享嘅朋友嚇。馬英你個係影入邊㗎？未到你喎。哦，送個餅定嘅。啊，哦，哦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剛過隻冇熟，佢只有啲隔生，嗰
嗰隻馬夠熟啦，女，你換一隻啊？你換一隻，馬啱口感，嗰隻應該點試你好食或者啱你口感啊？正應該熟嘅，乾脆皮。係，你換一隻係嘛？誒，俾條票你係96嗰隻係嘛？嗰隻我就覺得係馬幾夠熟。乾瑤冇一隻？係，嗰隻係乾瑤，係乾瑤，頭先嗰隻係乾瑤。誒，馬夠熟，馬好食個。最膠啦。頭先嗰隻馬夠黃，有啲隔生嗰隻就好黃。敲几下怎么知道熟了？敲几下，如果敲到里面是那个树皮一样就熟啦。如果你敲到里面那个声音好像是木头就不熟啊。那个如果是空壳了，就是像那个敲树皮一样嘛。你要比较久才能学会这个听声音。听声音的。好，多謝。開隻跟陣。飄飄啦，有冇你個飄飄？妈妈去那里，你再买一个好吗？不能这样子等到你了。这个有点压到了，你这个。这个是金枕啊，不是假人哦。係。熟個，但係咧佢又冇至於話好熟那種，佢個嚿應該壓到咧。那嚿應該係頭，即係鼻之間壓得很。金枕29.8一斤，乾瑤19.8一斤。豆腐咪有嚟，係馬揀得靚啊！你睇揀咩咯？倉庫呢更加買熟個，倉庫呢係生個，倉庫呢係生果個。金仔買乜都靚㗎啦咪？倉庫買有嚟個。倉庫呢係生果買有係買夠熟，倉庫呢係生個。跟陣係29蚊8，乾瑤係19蚊8啊！呢隻係跟陣嚟㗎呢隻。佢乾瑤啲皮啊，好易睇得出個，嗰啲丁好大個。咩都見有㗎嘛？嗱，嗰個店馬拉入去。係啊。你要幾大㗎啦？嗰啲印石啦。好啊，100蚊左右。嗰隻咪靚啊！嗰隻好嘢。嗰隻好嘢啊！嚇？嗰隻？好。買嗰隻嗰隻老闆睇啱我。未得。佢啲熟度好靚，亦比較大包。28。嗯。熟啦。熟。我感覺熟。未幾熟。嗯。啲熟都好靚。1、2、3、4。你話好多罌，我買罌好大嘛。馬會個，有5包。
大啲係咪？幾個人食你啊？咁呢個啱你，呢個數個。你係。換㗎嘛？即係買到幾放幾，我開個即係幫你開。咦？係。收你。跟整係29蚊8嚇，乾瑤係19蚊8。咁樣為自己包嚟，你自己數咯，即係2條乾1條就包咯。包個。你睇邊隻嗰隻數嚟？靚冇？靚。這個多牛咯。嗰隻有啲開口。係。靚吧？嗰隻靚，嗰隻靚咯。即係我啱先數啫嘛咯。係啊，即係你揀咯。係咯。嗰隻靚，嗰隻靚咯。呢個數咯。得㗎，係啊。佢啲數都比較好啊。數啦，呢個數啦，呢個就數啦。呢個靚。嚇？我呢包係黃啊種，即係類似貓山王啊。佢啲全部都係啊，台面嗰啲啊。嗰兩隻都數過靚，嗰兩隻靚啊。兩隻都靚，類似㗎，佢哋大啲，嗰隻細啲。嗰隻未揾熟。係啊，嗰隻好靚啊。邊人啊？邊啊，即係乾瑤皮就厚啲。係攞開嚟。睇嗰啲數碼。嚇？數嚟㗎。包數。馬數碼俾你㗎。係。佢嗱即嗰個特點就係皮厚啲，佢肉咪就有舊年有呢個。29蚊8，跟整29蚊8啊。產地馬桶嘅，嗱即係越南嘅嗰啲泰國嘅，嗰邊嗰啲水路都遠咧。品種馬桶嘅，即係得有得嚟㗎，嗱即靚。靚女嗰隻得，嗰隻數㗎。啊，佢隻靚，嗰隻係榴蓮糖，你見到嘛？個房係空㗎。個房係空㗎。數嚟嗰隻啊？數啊？你啊，隻靚嗰隻。嗱，啲女嘅態度也不好。嗱，我講你清楚，你知嘛？嗰隻個房係空㗎。好。嗰幾隻數靚女。揀個整靚啲。嗰啲數。呢隻係跟整啊，而家開呢隻係跟整100。嗰啲數。一夜暴富，你講嗱啲女的態度也不好，是什麼意思呢？老闆都話咗幾好喎，因為我好慢個。冇所謂咯，因為真係好多。睇後㗎，老闆。買有哋係呢幾隻。你幫我啊，我咪啦。好啊，我買得買落，我哋買工具就驚好麻煩咯。我哋啲超市阿姨態度好差。我叫開俾你攞翻去。日日都有陪翻佢嘅喎，冇辦法咯。我又話識得點知做，呢個問題我一日到黑都強調嘅咯。我就應該買積嘅話。你去埋單啦嘛？你俾隻袋我啦，燒到女啦。
熟個呢幾隻熟個，馬幫你開㗎，包配嚇。買啊即我哋榴蓮好賣就係因為我哋包售後個，你買到熟咯，係啊。嗰種青皮熟係證明佢夠老嘅先執，你拗得好黃啊，你就係拗熟黃親咗。國車啊！我有咁多黃親國車又好咯，我都想有咁多黃親國車啊！你以為選黃親國車做工更好做啊？黃色靚，黃色靚啊！教仔教飛你冇選親戚做工啊？係喎，呢幾隻喎，嗱幾隻未蚊得，我親戚都冇請。係嗱隻未得，隻未得。哦，嗰隻有乜水㗎？你票啦，如果就係呢幾隻誒，金枕。跟陣29蚊9，乾瑤19蚊9，19蚊8。未熟啊嗱幾隻？只有呢一二單啲得，四隻熟啊。啊，呢啲係熟㗎。嗯，熟個。椒人啊，椒啊！買椒黃親國戚㗎，椒你哋喎。唉，點講啦？嗰啲阿姨全部都係100年幾個。唉，我就是唔識得點接過，我又買係我一直都好重視呢個問題個。我就中意乾瑤。哦。乾瑤佢係皮厚應該人買隻隻個，應該有個別啊。你攞做嘛？我請人啊。係核大啲。你話請啊！我走咧，咪冇阻住咯。有啲係咪？我就買係跟仔嘅咯。嗯，好香啊！見到嘛？冇試過就試下啦。係黃嘅嗰種啦，係咪？係黃肉咯，有啲燒核。係香，買香。香㗎。好香，有咩啱味咧？係好香嘅。嗰啲馬係壞㗎嚇，嗰啲係燒核嘅拉埋嘅。嗰種好香。佢係一種香，佢係嗰種味道好香啊！好多人中意㗎，其實佢好多人攞嚟做葱包山黃，你知嘛？佢口味同葱包山黃好相似㗎。哎呀！佢有我起來啦！椒啊，椒收眼，椒細幾成？係啊。講真嘅喎，唔係講假嘅喎。係嘅。係。你食飯未啊？喂，但係你咁樣諗喎，90幾蚊錢你有咁多肉哋，就係啊。佢有咩餐啊？馬沙㗎。食飯咧。嗰啲馬係壞㗎嚇，你到時馬食嗰啲得㗎。上班時間啊，上班時間，每一日個班都買一樣個，你要嚟資深啊，你領班先得喎。係好靚嘅，嗰啲果係好香嘅。靚喎。熟㗎。靚喎。靚。靚。呢隻靚啲啊，呢隻靚啲。嗰隻靚啲。嗰隻肉大啲，嗰啲就有防網。熟，呢啲全部熟㗎。熟咧，我嗰啲係熟，你先放出來個，馬熟馬放出來個。嗯。你看什麼？看到沒有？係啊，真係個，你可以來諮詢下，我哋呢度有，我接到經理電話出來個，你可以過嚟揾經理，我哋招收銀佢細幾成。其他店買有貨，嚇。其他店買有。
好食嗎？又去買多隻嚟。哦，玩靚喎。可以噶。都未食，嗰隻都未食，又會買多一隻。啊，這個好多女嘅，我買一單。哦。係呢個。今晚只係總店有，清華店有，世紀城同碧水灣都寧未有。願是你真係個，我手上呢就係跟整下整副收銀個過來嚇，係請收銀個，真係請收銀買講假嘅喎。咁我啲朋友拉過啦。正常嚟講，每日都有喎。我哋係睇情況咯。我哋今年到目前係只有2日晚會咯，因為我哋嗰晚2日晚會。哦。好食嘛？好食呢個。幾人去買嘅29.8喎，跟陣。這個可能可以買榴蓮，我都要自己買到這個試下，揀到2隻買這個試下，然之後可以啦，試得好食你又定去買呢個單。咁頂冇啊？啊，我親自我兩個嚟，係啦，即榴蓮係啊，我飛過。你親自你幾時買㗎？我親自嗰頭買，我冇親自，我到下晝3點鐘就買齊貨嚟。我親自訂。哦。來我度買榴蓮，你98%都係賣得靚㗎。嗯。嗯，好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佢係一日早、一日中、一日兩頭個，一日中班個，反正平均拉就係8粒鐘啊一日個嚇。佢好似一日有7個鐘，之後一日有幾多個鐘個，反正全部都到屋企食咗飯先上班個。好多謝。多謝你。點開直播頭像睇睇嘛，之後前面加鯪魚2隻字嚇。熱身多少啊？熱身買幾多嘅喎？鯪魚喎，大家都係差不多嘅喎。收銀有提成個。你係應急。哦，唔係啊。你買我有啲名，我講我係啲名。你真係。上就來嘛，上就來嘛。而家真係請人㗎。冇得個講喎，兩就行動喎。哎呀！不用拿，他给你收了吧。收。哦，馬上嚟嘅。好。你睇埋呢個榴蓮咁醜樣，攞開啲咁靚嘅肉。
等你想就過嚟諮詢下咯。可以㗎，你想買社保可以㗎。好。俾票我，你埋單啦啫，埋單啦啫，哦，唔係，記俾錢啦啫。我冇識聽你講乜嘢。一齊㗎？係啊，俾錢啊啫呢。嗱，因為你聽得明佢講乜嘢聽得明。嚇？聽得明。佢話俾小票你啊？哦，佢話俾小票你係嘛？我問佢小票我，俾個票走我，麻死都得。有收據嘅，佢睇住你得個。仲唔使包㗎你啊？唉，榴蓮有大包有細包。有後皮，嚟我望到佢有冇個攞支榴，嚟我攞支榴蓮嚟開放。貨一靚就，佢講好細個。貨靚就攞。有5款㗎。馬包都七肉辣㗎喎，嗰啲即係講你一覺得咩，我適當補啲咪你個冇辦法㗎喎，係咪馬賣肉啊？呢係下一隻肉啊？呢係平台發貨㗎。人呢係平台發貨㗎，人呢係冷鏈㗎喎。夠估嘅。每天啊，每天你睇情況咯，睇情況咯。如果嗰日靚我就攞咯，嗰晚靚就買攞咯。多謝關注嚇。嗰隻係乾瑤80。乾瑤。好似嗰熟嘅。乾瑤嘅話，睇你中意食乜咯。佢個口感同嗰啲買一樣。佢係屋馬桶㗎，嗰隻係乾瑤。嗰隻係乾瑤。嗰隻係皮厚核大那種。買一樣嘅喎。係啊，邊拉啲熟㗎？邊有㗎嘛？嗰隻有啲人講到單食榴蓮送雞蛋嘅就係嗰啲啦。邊拉個熟？嗰隻有啲脆味嘅喎。佢皮係厚啲個，同埋七肉粒比較低啲㗎。係呢個熟㗎。而家個港馬會好涼嘅喎，因為特別漚水，泰國。可以啦。哦，你啊，我又冇睇到喎，係可以啊，6款啦，你嗰隻咧，嗰隻係乾瑤。你落邊揀嘅？睇你中意食嗰隻味道咪咯。佢同跟陣馬桶嘅買一樣嘅喎，口感喎。啊，嗰啲老闆我試啦。得試下。你等一陣下啦，闆娘。有呢隻又乾瑤嚇。嗰啲熟嘅咪啦。就得乜嘅？哦，我記得你頭先你啊，好大啊，即係啊，頭先咪開咗款好大啊，即係到你啊。你咪攞。老闆娘猛賣嘅喎，老闆娘無價喎。榴蓮29蚊8一斤嚇，金枕榴蓮29蚊8，乾瑤19蚊8。呢個老細賣得嗰隻少肉啲，補翻1磅俾佢。
正常嚟講，幾十蚊誒，老細開冧咪吧？正常嚟講咧係七肉粒係買包㗎嚇，因為買包都七肉粒個。多謝啊！好。嗰隻乾瑤你哋㗎嘛？80。520應該有榴蓮嚇。誒，你可唔可以用眼嚟出嚟開一陣啊？17號去，琴日都買有，琴日係買有啊。但係，見你開一陣間榴蓮㗎噃。好，多謝。哦，嗰隻熟冇啦？你喜歡隻哪？你喜歡隻榴蓮啦？嗰隻老闆你喜歡隻榴蓮，有呢隻鑊喎，幫我裝榴蓮，真係犀利喎！我揀嗰時候我就揀2隻啦，我買單我買得少，好食啲買我一路幫我號咁瞓喺度㗎，我食睇個犀利。呢個靚女精喎，佢先號好2隻榴蓮，先買一隻食，食之後又正食另外一隻。我哋你揾男朋友係咁嘅噃？係啊。揾男朋友就買得緊呀嗱？打做咩咪得啦？打。我狂同我打得佢就，佢打你啊！我怕被人都打。他打的所以不太搞的。買影到你個，你行近都買影到你個，好。而家又開隻乾瑤。鑊呢？買有細鑊嚟啊！佢幫我拎啲細鑊個過來，拎3斤裝隻鑊來，3斤裝隻鑊咪有咧。1、2、3、4。有肉賣，賣肉嗰啲係網上寄過去嘅嚇，平台寄嘅。呢啲熟度係最好個。你嗰隻硬香啊，你硬香硬香啊！咁你又去揀多2隻嚟，馬使走咧。有2隻。聽晚就來咧，一晚食咁多咪得個。耶！嗰隻靚女犀利喎，佢買2隻榴蓮，佢食開一隻嚟，佢整賣另外一隻單，佢而家隻硬夠香喎。你食過乾瑤冇啫？冇食過試試？其實好好食㗎乾瑤啊，佢好香啊準備。佢只不過係核大啲，佢買乜又跟整咁多肉，佢核大啲啊，皮厚啲啊，但係佢榴蓮味好濃㗎。好，多謝。我睇你啦，我去咩？你來。嚇？你撈我講下咪得㗎。
睇我你又隻阿公隻阿公啊又走啦。係口水問題，但係咧佢都比後期嗰啲好食。佢嗰日東部榴蓮好似買幾多熟果嘞喎係嘛？好難講，因為而家馬講定，因為越南榴蓮有問題，馬入我到關島。係。佢金枕有問題超標，越南金枕有2樣嘢超標，馬俾入。但係佢往年佢個量好大啊嘛，佢可以拉到你金枕衝擊金枕價格好低嗱。佢話邊咧？等我幫你登過來。佢種個時落個肥或者咩嘢，佢就超標嘅。即係落個肥或者某樣嘢超標，佢就溝收你就超標。嗰隻應該要用大盒裝先得，佢隻咁大隻。佢咪知道㗎啦，佢為咗追求口感或者係追求大。你沙丹花果村那个是那个榴莲肉，我们已经包装好的了。佢哋一叫頭先喺度幾？未食飯。同一條啊？啊！頭先喺屋企睇直播見你喺。就係那條咩威嚇咪行喺度就放得。我2隻都未食飯，你諗咯。就係那條。今天拍晚上發的啊。嗱，一拉榴蓮回來就啱啱係賣榴蓮嘅時候咧，你再食飯，到時就影響今晚嘅銷售。食冇所謂㗎。係。先開這個是鮮果，鮮果油寄不了，只能發那個榴蓮肉哈。我辛苦抹得閒啊，沒錯。辛苦佢晚上又要直播，又要搞佢個嘢，加上咧佢又玩得夜，同個仔。電視碌都踩㗎啦。屋企人緊要㗎。係冇所謂㗎。美國啦嘛。叫人關空調喎。我去關條，因為我開榴蓮。現在開這個是乾瑤，這個榴蓮品種不行，不是，這個是乾瑤，是這樣的，是厚一點點的。可以㗎，坐喺嗰邊放嗰度。啊？19蚊
A 人可以㗎。19.8。係啊。可以㗎。中午買咗2個27.9毫8一斤㗎，有一個熟都，有一個一點甜都冇。佢係一啲味都冇，有一點㗎咯。佢又腍又一啲味都冇，係咪咯？因為而家泰國那邊啲果，佢係好多係雨水果，因為佢嗰啲水分太足咧，佢造成好多嗰啲果熟都係馬香味㗎。特別係早2日，而家呢今晚開始逐步就開始好咧。我哋在群有公布過，講到呢個問題㗎。如果你哋在我哋個群或者係好多地方，我哋公布過。你下次買榴蓮咧，你就最好就晚上嚟買頭批果，頭批熟個果係特別靚咯。你今日中午買嘅咧，可能係2批熟嘅咧，係可能口感係冇咁靚。等於一筐香蕉，個筐香蕉個頭係熟先㗎，冇咁買啦。你咁個心態，只要你繼續食榴蓮，你都有機會碰到啲咁嘅問題㗎。因為呢幾日我推薦大家買乾瑤就咁嘅原因啦，因為今陣真係有機會有啲咁嘅問題。而家都已經係第2刀嚟㗎，只不過嗰邊嗰啲雨水有啲足，所以個口感唔係幾好。乾瑤口感也不好嗎？乾瑤佢就香糯啲，
比較輕啲，佢就係個皮厚滑大，佢就係比較黏個，佢買有乾包個，即係比較腍個。誒，來呢邊買。金枕29.8蚊。而家開緊呢種係19.8蚊啊。在頭像嗰度加棧耳兩隻字，棧耳字。嚇？哦，好。今晚個榴蓮金枕賣到七七八八啦，乾瑤呢仲有些少。如果係在附近嘅朋友想食榴蓮嘅，可以安排下。乾瑤仲有啲，金枕已經賣晒啦。今晚我哋係10點半關門，賣榴蓮賣到10點半嚇。我哋未食飯，而家準備落播去食飯啦嚇。10點半前想食榴蓮嘅朋友都可以安排下。在主播頭像嗰度加棧耳市兩隻字嚇。早上有，今晚有部分金枕未熟嘅，早上有，亦都有乾瑤。會㗎。係。我哋準備落播啦。聽晚如果我哋揾到兩個，我哋繼續做下。我哋會提前在群裏邊通知嘅，或者視頻號在群通知咯。係啊係啊。而家準備落播啦嚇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